好，我係葉希晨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劉野生。係啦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嚟玩一個小遊戲啦喎，就係狐狸先生幾多點？咁咧，我就係狐狸先生，心心就係做玩嗰個。咁我就陣間就示範俾你睇點樣玩啦喎。OK，心心同學準備就好未啊？心心同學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好，咁你企喺呢度，然後咧我就企喺呢度。狐狸先唔係，你問狐狸先生幾多點啊？狐狸先生幾多點？一點，請行一步。再問。狐狸先生幾多點？3點。繼續問啦。狐狸先生幾多點？12點，捉緊啦！出嚟，耶！我贏咗，宣佈今鋪我哋狐狸先生贏咗。心心過嚟啦，我哋做片段尾啦。好，各位記住 subscribe 到你 ？Subscribe channel， 然後 share like， like，耶！下部影片見。